今日係喺盧森堡嘅最後一日啦，28號，而家已經係10點鐘啦。咁啊，今日會做啲咩呢？今日呢係諗住去城堡啊嘛。咁我城堡係要搭個零2個鐘頭車先去到。咁而家10點鐘啦，去之前有2樣嘢要做嘅。第一係食早餐啦，第二呢就係寄咗我啲 postcard 佢。咁啊，早餐嗰度呢，我諗住食麥當勞嘅，試下麥當勞嘅早餐。其實唔知去到仲有冇，唔知佢早餐做到幾多點。總之就係食麥當勞啦，或者隔離嘅 Burger King 之類啦。咁啊，而家巴士仲有3分鐘先到，跟住就去埋 Post Office 寄埋明信片，跟住就正式出發。呢度真係偏僻到冇得再偏僻。雖然行去市中心都係可能3個字度，但係都係偏僻。咁啊，而家呢，我係要返去 Central Station 嗰邊嘅。咁因為陣間搭嗰架車係 Central Station 開嘅。琴日等巴士呢，架巴士最後遲咗幾分鐘先到啦。希望今日啲巴士準時少少。最後發現呢係冇早餐食嘅，所以都係食翻呢個脆辣雞腿包，一個餐要11歐。啱啱已經去咗 Post Office 寄完啲 postcard 啦。咁佢哋個 Post Office 咧係可以買電話㗎咯，係有勁多嘢係有得，好似個電信商咁，可以好似 Smart 通咁樣可以買電話，可以買 iPhone 咁。跟住總之就拎咗買咗郵票，跟住寄咗啲 postcard。咁而家咧登上咗架巴士咧，就去一個叫做 Ettelbruck 嘅地方。咁去到 Ettelbruck 就去到呢個地方之後咧，就再轉半個鐘頭嘅巴士去呢個 Vianden Castle。我發現同一架車都幾多人搭，我估大家都係去緊差唔多嘅地方，即係我諗大家車上面都有人係一齊去呢個城堡嘅。咁而家已經係11點9啦，去到其實可能已經1點零2點。咁行完，其實今日嘅行程就可以完結啦。返到嚟市區，即係返到嚟 Central Station 呢度呢，再買啲嘢返 hostel 度食。咁我估我應該要瞓一瞓覺，因為有啲眼瞓。仲有件事呢，啱啱呢喺麥當勞食下嘢啦，跟住呢，我因為過咗幾日，我已經放低咗啲防備啦，咁我就放低咗個袋喺隔離張凳度，跟住突然間有個男人走過嚟攞住張卡，佢張卡上面寫咩我屋企好窮，唔知我有2個仔冇飯食，咁你要俾啲錢我，即係總之乞衣啦。咁但係嚟到麥當勞行乞啦，仲要係佢哋勁有預備攞埋張卡直接懟俾你睇。跟住我呆咗啦，我諗咗好，即係我呆咗勁耐，跟住我就直接同佢講 no cash， 跟住佢就 boo， 跟住就佢 boo 我，跟住就走咗咯。好彩佢走咗，跟住我先，跟埋係佢一行過嚟，我已經發現到個袋劈低咗，我已經即刻攞翻個袋。跟住好彩佢唔係上嚟偷嘢，跟住有啲恐怖呢單。跟住，所以我都坐咗一陣先咁走喎，唔夠膽咁快走，我驚見翻佢，同埋我唔知佢去咗邊啦。之後都幾恐怖嘅一個經歷。
而家係1:18搭4啦。我終於搭完車，搭咗個半鐘到啦。咁啊，落車而家上緊去嗰個城堡，但係都係要行山啊！咁多山嘅，我明。我今次完全唔係着緊行山嘅服裝，但係空氣好清新，因為周圍都係樹仔啊！真係好有行山嘅感覺啊！但係我冇 expect 係要行山嘅。今次呢個旅程都幾搞笑咯，呢個行程算係琴日揾嘅，跟住今日就去。自己去旅行就係即刻揾行程，即刻去。去之前係完全唔需要 plan 任何嘢。前面就係城堡啦，好有 Harry Potter 嘅感覺。今日見到嘅呢一座 Vianden Castle 咧，佢最早嘅歷史咧可以追溯到呢個公元前3世紀啦，就有呢一個叫做 Trevelyan 住，去到後期咧就荒廢咗啦。咁呢座荒廢咗嘅羅馬城堡啊，就喺公元700年左右咧就有番人去住啦。咁啊，11世紀開始咧就成為咗呢一個 Counts of Vianden 呢一家人嘅城堡啦。呢座城堡喺12世紀咧就開始起咗做而家咁嘅樣啦。去到15世紀開始咧就起多咗好多屋頂。咁啊，17世紀開始咧，呢一座嘅城堡就都冇乜太大嘅改變啦。咁但係由1795年開始咧，呢座城堡就慢慢地被荒廢啦。去到1820年咧，呢一座嘢咧就遭到破壞啦，咁就成為咗一紮廢墟啦。咁城堡咧19世紀開始咧就有第一次嘅修復工程啦，之後嘅100年內咧都做咗好多次嘅修復工序。咁啊，最後一次咧就係1978年，咁啊基本上重建晒成個城堡啦，咁咧就變成而家見到嘅呢個樣啦。我覺得呢個教堂似有啲似係後期加工，佢唔似係以前嗰啲用磚搭出嚟嘅，佢呢啲紋全部都係油上去。老實講，我就唔覺得呢個城堡修復得有特別好啦。的確外觀上呢，佢係睇落真係好舊好舊嘅，但係個內籠俾佢修葺咗，做一個博物館咁樣啦。入面啲嘢其實有啲漏，唯一係個廚房裏面真係保留緊啲器具啊，即係當初嗰啲爐啊嗰啲嘢就睇落就真啲咯。另外就係呢，佢中間有啲大廳呢係攞埋嚟做表演場地，一行入去見到有晒嗰啲好 modern 嘅 production house 嗰啲箱仔，跟住之後就先發現原來其實佢變咗個表演場地咯。我行完就去個 cafe 度嗌咗啲嘢食啦。呢間 cafe 又唔係好貴啫喎，出奇地一個 hot dog 係4歐，一杯啤酒係3歐。我唔知點解呢，我見到 comment 呢，好多人都話。即 Google 個 comment 好多人都講呢度有啤酒，跟住話呢度啤酒好平咁。一杯3歐咯，都唔係真係好貴嘅。咁啊，我唔知我見到大家都話要飲啤酒，所以我就嗌咗個啤酒飲咯，嗌咗個熱狗咯，跟住有啲肚餓，食個熱狗，食個 tea， 跟住食完就走啦。而家係3點半啦，已經。A few moments later， 我唔知原來盧森堡都會塞車，我最後6點半先返到嚟，即係搭咗差唔多2個鐘，2點鐘先返到嚟。今晚仍然係食 hostel 嘅 dinner， 唔想諗啦，出到去全部都係食包啊、麥當勞啊、Subway啊，食到想死。唔想再見到包呢幾日都，所以我就翻嚟食。今日都係有意粉食。The next day， 一起身就俾個被攻擊。Anyway， 而家係7點35分啦，7點7。因為我準備離開盧森堡前往倫敦。咁啊，啱啱咧執好嘢啦，天都未光就起咗身啦，食咗 hostel 嘅早餐啦，
跟住而家呢，就等車去機場，預計去到機場呢，應該係8點鐘左右。咁班機就10點3起飛。盧森堡機場我估唔算好大啊，咁所以呢2個鐘我估會 OK 嘅。睇下我陣間使唔使狂奔啦嚇。咁BA 嚟講呢個時段都係得一班機嘅啫，咁所以呢 check in 應該都唔會好耐嘅。咁陣間再同大家睇下 British Airways 嘅 Regional 嘅 product 係點樣啦。今日會搭呢個 A319，就香港比較少遇到嘅。咁睇下會係點樣啦。咁我睇下我個座位8F 到最後佢係被歸入 business class 定係普通 econ 呢？ OK， 而家去到呢個中途站要轉車，去機場係要轉車嘅冇錯。我睇啱啱呢喺 hostel 行上嚟啦，行嗰條長命斜呢，行完之後我拖住一個篋加個袋上去啦。我行完之後呢，勁想嘔住，啱食飽呢，完全係好似呢以前中學跑9分鐘耐力跑呢，仲要係食完飯即刻叫你跑，跟住跑完之後你個人呢係死咁滯，跟住我到而家個人都仲暈陀陀，主要係晨咁早啱瞓醒呢係唔可以做呢啲劇烈運動嘅，知唔知大家？或者如果你冇瞓覺唔夠瞓嘅話，係絕對唔可以做呢啲運動嘅。我有呢個教訓係呢，有一次放工啦，返完 night 放工，咁我行樓梯落去搭巴士啦。咁我發現走咗架巴士呢，我為咗唔想等嗰20分鐘呢，我徒步行返上嗰幾層樓梯呢。行完呢，我覺得自己真係要暈低，我真係人生未試過咁暈。人生未試過意志力咁脆弱啊！跟住，所以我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呢：如果你冇瞓覺或者你唔夠瞓呢，係絕對唔可以做呢啲負重運動啦，或者係擒上擒落、擒高擒低嘅都絕對唔好。你行山前呢，一定要休息夠，因為呢，你真係會後悔。咁遠啲而家呢，等多大約5分鐘到呢，就應該要有車啦。不過上次嘅經驗呢班車呢係遲少少嘅，即係佢會遲到嘅。咁去到應該會係8點鬆啲，8點幾，咁就得返2個鐘頭時間，淨係預咗2個鐘頭 check in 啫。所以其實咁香港呢係絕對可以嘅，但係呢嚟到歐洲嘅機場呢，就唔知得唔得啦。已經 check in 完喺呢個嘅機出邊啦。咁啱啱 check in 都唔算太慢嘅。咁呢，但係呢，首先 counter 嗰度呢，即係 check in 嗰度呢，就有2條隊啦。一條隊呢就叫 back drop， 一條隊就叫 check in。check in 嗰條隊呢就好多人嘅，back drop 嗰條隊呢係冇人嘅。咁所以呢，如果做咗 online check in 呢，就可以直接排 back drop 啦，咁就快好多啦已經。咁過關啦，都因為機場好細，所以其實好快。咁但係呢，因為我飛去倫敦呢係要過關嘅，我要出咗境先啦。咁呢，去到出境嗰度呢，就因為我班機係10點3啦，即係9點11開始波定。咁呢，我8點19就已經過咗 security 啦。咁但係呢，個 immigration 咧係冇人返工嘅，即係啲人係未開工嘅，係去到有2個pilot 要過關啦，佢哋好似撳咗個鐘仔先至開始人嚟，即係先至開始有人坐個 immigration。咁所以嗰度呢都等咗3-4個字。咁所以其實呢，如果真係要喺盧森堡搭飛機呢，係唔需要咁早到機場，我覺得2個鐘頭內都可以，因為就算你咁早到都係冇用嘅。immigration 冇人，你
到咗都冇用。咁總之而家過咗啦，過咗個 immigration 就坐咗喺個 gate 門口。咁而家係9:17啊，9:55先至會係boarding嘅，咁所以都仲有半個鐘頭要等。基本上呢度所有嘅 ground staff 都係 from Luxair 噶啦。咁出邊見到嘅都有好多呢個 Luxair 嘅飛機啦。咁咧我哋班機咧係未到嘅，因為我見到我哋個機前面係未有飛機嘅。咁但係你話想睇下飛機都冇啦，因為個玻璃得呢一度啦，然後係前面係俾人排隊 boarding，所以都冇，我又去唔到即係 EU flight 嗰邊啊，咁所以都冇，呢度只能夠睇咯。總之我哋架飛機就而家先到，咁所以佢個estimated departure 已經變咗10:04啦。咁而家20分，如果佢快嘅話 ground preparation 我諗都要半個鐘頭先可以boarding。不過佢唔使上餐，唔使乘，應該都唔會好耐嘅啫。陣間坐嗰班機就已經過緊嚟啦。英國航空嘅 Airbus A319啦，坐落覺得其實個位都唔算細，唔算窄嘅。咁同埋咁啱坐隔離嗰個女人呢，就唔知點解調走咗去後面啦，所以呢，我隔離係冇人添。咁service 方面啦，咁相機派咗一包花生、一支水。咁我原本以為係乜都冇㗎，原來有 snacks 派，咁幾好啊！另外有樣嘢想講嘅呢，就係呢，原來佢嗰個 overhead 邊係有 quota 嘅。排隊上機嘅時候，佢就會逐個 hand carry luggage 就會俾一個 strap 你，就呢個係可以擺上去 overhead compartment 嘅。咁但係去到最後呢，係冇晒嘅啲位，咁所以呢，如果你係可能 group 7至 group 9上機嘅人呢，可能你就冇晒嗰啲 hand carry 嘅 quota 啦。咁你唯一可以揀嘅呢，就係將你個行李擺喺凳底，或者如果唔得嘅話呢，你就要 check 你個 baggage。咁所以其實排隊上機原來都有學問㗎喎。咁唔可以太遲排啦。如果你係攞住個篋嘅話，然後上機嘅時候呢，啲空姐呢好忙咁樣開緊 announcement 呢，就叫你將啲嘢擺喺凳底，就唔好再擺上個 overhead bin 度啦。咁與此同時，當我經過佢哋嘅時候呢，佢哋就用緊呢個 proper 嘅 British accent 喺度討論緊啲乘客有幾咁戇鳩啦。例如就係佢哋將啲嘢擺咗上去個 overhead bin 度之後呢，係唔會理個櫃閂唔閂得埋嘅，跟住係 keep 住喺度 gossip 緊啲佢哋遇過嘅乘客。咁但係完全係冇理過啲乘客就喺佢哋面前行過咯。咁我覺得件事都幾得意。